係我係茂名嗰邊嘅。哦，今晚啊，我都知道你為咗同我哋直播都係奔波咗好耐，我真係等咗你好耐噶啦。我知道，我睇你依家網絡得咗，我第一時間我就連翻上嚟噶啦。好奔波啊！我今日真係好奔波，唔係同你講笑啊！你令我喊了啊！唔知點解呢，我突然間有感而發，良心發現，我就對阿梁仔呢有一種難受嘅感覺，特別佢開車嘅時候。你呢？小圓姐姐啊，其實我依家真係心好亂啊！我好想同你講一下我依家個情況啊，因為呢，我同我老公鬧咗矛盾啦，佢話要有離婚喎，但係我哋有3個細路啊，你平靜啲嘢講啊，你平靜咁講啊，好唔好？你有3個細路，你唔使咁急，你慢慢講。你老公要同你離婚，你哋有3個細路。係。我最細嗰個仔先至1歲多幾月㗎咋，我唔想離婚啊！阿姐姐啊，我問下你，你把聲音天生係咁樣啊，定係特登係咁樣噶？天生呢點啊？冇嘢，啲人喺度話鳩窒我啊，大少話下次你鬧就梁仔嗰時又唔係咁樣啦，我都冇鬧過佢今日。有啲人話聽佢把聲音唔係好人喎，對唔阿姐姐，對唔住。我係好人啊，冇亂講啊，我冇出到軌喎。咁你講嗰啲因為嗰個薛若依佢講你嘅，唔係嗰個舒凌涵啊。嗰啲人呢係有啲毛病嘅，我直播間嗰啲人，我遲啲呢會叫佢睇獸醫嘅，唔好意思啊，姐姐仔，真係好抱歉。係有啲個別嘅人呢就係咁樣啊，你講下。係咁嘅，我家公同我家婆呢，佢哋係離婚嘅。我家公佢原本係得1個仔，但係8年之前呢，就得咗阿肝嗰個 can 又過咗身。係。你家公肝癌？唔係，佢仔肝癌。哦。佢過身嘅時候先至21歲，好慘咯，所以我亦覺得我家公係好慘嘅。佢當時白頭人送黑頭人，唉，小圓姐姐啊，我依家都好亂，我唔知點講。不如你先連我老公上嚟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幫我哋調解一下。你同你調解？係啊，我兩公婆有矛盾啊。你等下，你嗰度呢好似有少少聲音咁喎。即係你而家係約咗你先生上嚟係咪？係。你等下我先，我睇睇個網絡先嚇，我睇下連唔連得到你先嚇，好唔好？咁問題係你係生咗幾個細路哥嘅，點解都會鬧矛盾嘅？點解要離婚嘅？我唔係好喺呢度講，老公，你連我老公上嚟啊！你等下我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哥哥。小圓姐姐。係你好，你哋兩個約係你好，你哋兩個係約好上嚟嘅係咪？係啊。係咪？咁你係啊，我上嚟啦，你繼續講啊！你話我老豆咧白頭人送黑頭人啊！你夠膽你就繼續講咯。你都知道我哋結婚咗1年都冇仔噶，我急啊嘛！你咁到底咩事嘅呢？咁所以係點樣啊？你急，所以你就去安慰我老豆啊？唔係，我哋結婚咗1年幾啊，我直陀唔上啊，我急啊！你媽帶我去檢查。真定係假？你走去安慰邊個姐姐？唔係，唔好聽佢亂講啊！係我當時啊，一直都陀唔上啊。陀唔上，所以你就去揾我老豆，佢係你家公嚟噶。點解你一定要揾我老豆呢？咁唔係我主動啊嘛，係你老豆揾我噶。咁即係話佢老豆甘心啊！即係阿姐姐，即係佢你家公勾搭你係咪？係佢揾我先啊，唔關我事啊。係佢話佢唔甘心，又話佢嘅親生仔冇咗，話你啊係佢嘅繼仔嚟噶，又唔同佢姓。呢頭家以後冇後絕後噶啦，
佢話過㗎，只要我同佢生埋一個，佢嗰個五金廠同埋嗰棟樓啊，以後都係我哋㗎啦。我唔想你一無所有啊，老公，你知唔知啊？真定係假？即係所以你咁就同意咯喎，啊？咁我都係為咗你啊嘛！你阿爸嘅親生仔走咗之後，你阿媽又話佢一直都喺想外面揾多個。其實當時啊，你阿爸已經喺出邊啊，有同其他嗰個女有拉楞噶啦。後尾佢嚟揾我又真係陀咗。雖然話係生個係女，我以為咁就得噶啦，我真係以為咁就得噶啦。因為你老豆話有個後代得噶嘛。我生翻個女之後，我真係冇同佢發生過任何關係噶啦。咁即係話後尾我生咗姨妹噶嘛，你都 check 過啦，真係你噶，我真係冇做咩對你唔住嘅事啊！點會冇做呢？點會冇做呢？我問你，咁你大個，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阿哥哥，即係大嗰個呢，大嗰個女唔係你嘅係咪？嗯，大嗰個唔係我嘅。咁你後邊個仔你點同我解釋啊？你講。個仔我冇辦法，係你老豆，佢又翻嚟揾我，你知我點啊？又翻嚟揾你？你唔係話生完嗰個大女嘅之後呢，再都冇同佢有聯繫，你自己親口講嘅。我係真係想斷啊！我真係想斷噶，但係佢話佢唔甘心，係得個孫女，話嗰個五金廠一定要有個男孫嚟繼承。佢話假如我唔肯嘅話，佢就將嗰間廠同埋嗰啲樓俾晒佢個親侄，一分都唔留俾你。咁有咩可能唔得噶嘛？即係所以你又一次咁又同意咗咯喎？你將我當成咩啊？你將我當呢頭家當成咩啊？你將我呢頭家嚇？咁係咪後邊嗰個都唔係你嘅哥哥？後邊嗰個咪唔係我嘅咯？咁你將佢當成乜嘢啊？咁啊姐姐，咁你講乜嘢啊？咁有冇講啊？而家咁樣事實擺喺度咯。我做一切都係為咗我哋兩個，為咗佢啊！點為啊？假如我唔同佢生嘅話，佢將所有嘢都俾咗佢個親仔，我哋結婚咁多年咩都冇，唔得噶嘛！佢哋兩個唔係親生嘅，有咩所謂啫？你嘅意思係咩意思啊？我係唔肯離婚嘅。咁我都好無言嘅喎，如果咁樣嘅，哥哥你自己諗啦。咁我點過得到啊？咁樣嘅生活啊？依家大個又唔係我嘅，細個又唔係我嘅。咁中間嗰個係你啊嘛？你睇下姨妹嘅份上，你睇下姨妹嘅份上。你一次又好咯，你依家後邊仲同我老豆喺埋一齊。我都話咗啦，係佢嚟揾我噶。咁你點啊？你點啊，哥哥？我依家就唔想同佢過。咁你呢，哥哥？姐姐點過得到呢？你問下我哋嘅所有嘅人，邊度點樣同呢個女人過？有邊個可以理解我？咁你問下啦嗱，我呢個匿名嘅，你連上嚟，我驚封號呢個話題太敏感啦。咁即係點啊，姐姐？我唔想離婚啊嘛，我哋咁多年，我又生咗咁多個。我能夠同你講啲乜嘢啊，姐姐？老公，你聽我解釋好唔好？哥哥，係。咁你連咗上嚟，你想唔想同佢傾㗎？你傾你就傾，咁你又唔出聲，你傾乜嘢啊？咁，喂？咁呢件事呢？咁我知道呢件事，我點同佢傾得到啊？我本身我就話要同佢離婚噶啦，我都唔想同佢傾啦。佢先上到嚟話要大家嚟傾，我都唔知點傾。嚟大家都聽到呢件事啦。咁第一個女都唔係我嘅，然後第二個女先係我，然後第三個仔呢又唔係我嘅喎。你叫我點傾啊？
你自己上嚟呢度玩小燕姐姐，咁你有咩理由玩小燕姐姐啊？我都唔知點傾。喂，阿姐姐，我連翻上嚟係想同你和好㗎。點和好啊？咁樣，我可唔可以講句？你講啊。阿姐姐，你都算有啲良心，起碼中間嗰個係佢嘅。咁但係呢啲嘢你硬係點接受啊？不如咁啦，我俾條出路你啦。人哋唔肯過，咁咪係佢嘅咪俾翻佢嘅咯。至於唔係佢嘅，你個仔咪嗌你嗰個所謂嘅家公，將啲嘢全部過晒俾你咯，嗌佢俾撫養費咯。只能係咁嘅啫。咁反正佢又有廠又有樓，你驚乜嘢？你下半世唔使憂啦。所以我諗起呢個嘢，我都覺得好荒唐啊！真係。咁荒唐。咁我平時咧，平時咧，我淨係覺得咧，我老豆咧對佢好好啊嘛。啊，平時食飯啊，連蝦都同佢剝嘛，係嘛？我話冇諗咁多啦。靚仔，我哋聊乾貨啦，好唔好？我想問下你，你阿媽係咩意見？你媽未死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啊，你媽係咩意見啊？我阿媽咪驚啲肥水流咗別人田咯。啊，佢咪開一隻眼閉一隻眼咁做呢啲事咯。呢個靚女，我問下你，嗱，你嘅家公咧，你嘅家公咧就話間廠第日又係你哋嘅，乜嘢都係你哋噶啦，係咪？咁到目前為止，佢俾咗啲乜嘢俾你？佢媽係知道㗎，即係佢媽係知道㗎。我老豆到目前為止俾咗啲乜嘢你？我答佢。喂，你答重點啊，好冇？我問你嘅係，你嘅家公到目前為止，佢俾咗啲乜嘢俾你？依家係冇俾咩，但係假如我老公接受嘅話，後尾嗰啲嘢都俾晒我哋噶嘛。咁咪空頭支票咯，可能佢喺出邊都有幾個私生子啊，醒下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呢啲嘅話，之前有一個都連咗上嚟嘅，差唔多基本上係一樣嘅，但係人哋嗰個新抱就叻咧。哥哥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係點樣去發現佢哋兩個喺埋一齊嘅？點樣發現㗎？就係因為我阿媽咧，平時喺屋企湊仔噶嘛，係嘛？咁我見到我老豆咧就對佢咁好，係嘛？我就以為係長輩對新抱一樣咁咯。點樣好法啊？就平時剝蝦同佢剝嘅喎。咩意思啊？我聽唔明佢咩意思？咩剝蝦？即係食飯嘅時候咯。食飯嘅時候剝蝦都同佢剝嘅喎。咁家公同埋家婆唔係家公同埋新抱剝蝦正唔正常啊？梗係唔正常啦，梗唔正常啦！你覺得你會唔會剝啊？我一開始我冇諗我家公嘅話，我唔知道我家公會唔會幫我剝蝦喎？梗係唔會啦。我一開始我咪以為淨係長輩對新抱咁簡單咯，係嘛？但係自從咧佢哋從第三胎出世之後咧，我就嗰時候咧就喺屋企裝咗攝像頭嘅，因為我老婆咧真係即係你個老婆唔知啊？你裝咗攝像頭點解嘅？係啊，因為我老婆咧準備喺出嚟廠嗰度幫手啊嘛，以後準備會請保姆嘅，所以我就出於安全咁嘅考慮啦，我就裝咗攝像頭，我又裝得比較隱蔽。我本身後邊咧想話俾佢知嘅，後邊咧因為廠嗰度咧做嘢忙咗，就唔記得同佢講。咁咧，然之後你發現佢哋有勾搭嘅行為係咪？唔係就係咯，就因為我老豆話想退落嚟啦嘛，同我阿媽一齊湊孫啊嘛。然後我就檢查下嗰個攝像頭。咁你阿媽又喺度講，你係點發現佢哋兩個喺埋一齊？你喺嗰度攝像頭，你睇住佢哋攬埋一齊，咪就係咯，
喺攝像頭嗰度睇住我老婆脹奶啊，然後我老豆啊，然後喺嗰度啊用個嘴幫佢吸啊。唔得啦，得啦，我睇到呢啲嘢啊，我連翻上嚟係想同你和好噶，我已經放低我所有嘅尊嚴啦，你可唔可以留啲面俾我啊？你仲尊嚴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呢個女嘅，你有咩尊嚴啊？你唔單止冇尊嚴，你仲蠢到西咁樣啊！話俾你聽啦，之前你呢個咧有一個同你基本上係一樣嘅，邊個？但係人哋嗰個就叻咧，人哋嗰個咧就係生一個，就係又係家公好有錢，又好似你咁樣，跟住個奶奶係同佢過去就冇同佢生到有嘅嗰個。咁跟住咧，佢嗰個即係嗰個老坑咧，就係嗰啲仔女全部出晒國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嗰個仔咧就哎呀仔啦，嗰個有錢嘅老坑嘅哎呀仔，即係佢嗰個後妻同佢冇血緣關係嗰個老豆咧，就話佢住佢間屋啊，又當時又養住佢個老公，養到佢讀完大學，又點樣話要佢還俾佢。如果佢同佢生一個出嚟嘅話，第日又點樣？但係人哋嗰個叻，人哋最起碼都要咗100萬啊！先同佢生嘅。我問你啊，哥哥啊，唔係我應該點講啊？可能係誤會咧，就可能係誤會嚟咧，哥哥會唔會咧？小儀姐點會係誤會咧？監控嗰度睇得清清楚楚咧。哥哥，我想問你個問題。咁你媽都知道呢回事嘅，其實你老婆都係50個就負50個責任嘅啫，你冇怪過你阿媽嘅咩？我梗有戒過佢啦，我依家肯定話佢啦，話有咩用啊？我依家咪嬲緊咯。我覺得如果係咁嘅家庭嘅話，我斷絕關係咯，我走。唔係，咁阿姐姐，你使唔使解釋下，會唔會有啲咩誤會咧？會唔會係錯位咧？咁其實有可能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嘅家公喺出邊已經有幾個私生噶啦，醒下啦，到最後你可能連幾廿萬都冇啊！我而家問你，我而家就問你，會唔會係錯位咧？係啊，我當時係我餵緊奶啊嘛，我脹奶啊，咁你又經常出差，我點算咧？我經常出差，所以你又叫我老豆嚟吸咯喎。嗱，咁算啦，我俾個機會小圓你又係讀得滯嘅，小圓你又係讀得滯嘅，學咩人哋講錯位咧 ？DNA 都驗晒出嚟啦。咁我已經講咗俾佢知㗎啦，但係都唔重要啦，小儀姐姐個仔係邊個先係關鍵啦。所以哥哥嗱，我即係我啊，未聽過啲咁毀三觀嘅嘢啊！我啊真係人到其實呢度咩食得嗰啲年紀大嗰啲人啊，嗰啲死老坑最中意啜噏噶啦，話俾你聽。之前有一個又係，你一講我個白帶流咗嚿出嚟，一笑啊流咗嚿出嚟啊！嗰啲死老坑啊，話俾你聽，都係有共同嘅愛好嘅，好中意啜噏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可能真係噶，我又流咗一嚿出嚟啊！真係咁你聽我解釋啊！你唔係之前有一個又係咁樣嘅新抱，又係上嚟，又係啜噏嘅，又係咁樣嘅。嗱，我真係頂你冇唔好講呢啲啦，一針姐姐，你咁樣講到，你哋唔好哥哥，你而家係咩態度先？你而家咩態度？受㗎啦！你而家係咩態度？係啊！你而家可唔可以聽我解釋啊？呢件事都唔係你哋諗咁，都唔係你哋講嘅咁。咁你係點啊？你哋唔好再講呢啲嘢啊！唔係個仔係邊個嘅先？你話俾我知。個仔咪佢家公噶咯。我肯定啦嘛，我同佢仲有一個女噶嘛，我同我老公仲有一個女啊。關佢事，我都話你都算好心啦，你3個留咗一個俾人哋，你都算係咁噶啦，都可以啦，都算好心。而家人哋唔肯同你講，聽哥哥嘅意思就係，所以啱啱我哋嗰啲咁嘅個體工商戶啊，嗰個老坑啊，話俾你聽，嗰啲係死算爛算，算翻嚟啲錢嘅，話俾你聽，你去 check 下佢出邊有幾多個私生嘅先啦，諗住分錢。你喺銀行嚟，咁我哋蠢得咁交關。啊？你問我？係啊。我呢度冇嘈到喎，我淨係開咗冷氣啫嘛，我邊度有嘈到咧？第3個啊，倒數第2咪嗰個啊？唔係我啊，我好靜喺屋企。第3嗰個啊，倒數第3啊，唔係第2咪。哦，咁啊，邊係我啫？咁我唔知邊個啊？我唔知邊個。你閉下我睇下有冇嘈。第3啊，我就絕對冇嘈嘅，你唔信你閉下我。邊個咁嘈咧？邊個咁嘈？都唔係我。咁啊，應該係佢兩公婆啦，即係應該佢兩公婆啦。如果咁樣嘅，我邊有心情同你哋嘈啊！我依家啊都好似冰一樣咁凍啦。我而家問你，你係咪喺出面啊，哥哥？
唔係啊，咁咪即係上邊嗰個？最上邊嗰個。老公，你可唔可以睇下我哋仲有呢個小朋友嘅份上聯揚我一次啊？呢件事你媽都知噶嘛？你以為我好過咩？你老豆啊，一開始就係話想留個後就得噶啦，後尾又睇到人哋有仔喎，佢又眼紅，佢話佢真係想有個男丁，佢話只要我幫佢生咗個孫之後，我哋就冇呢啲關係㗎啦。嗱，靚女，我哋聊乾貨啦，好唔好？我問下你嗰個老爺嗰個老坑，即係佢依家有冇俾過？即係哪怕係10萬蚊俾你，有冇俾過？有30萬咁咯。哦，咁你又 cheap 得滯咯，30萬同佢生2個，一個。咁佢以後佢嗰個廠，佢嗰個五金廠都會俾晒我哋啊嘛。咁應該係呢個姐姐，所以我阿媽咪知道呢件事咯。依家你就可以喺我阿媽個掩護下咯，等我阿爸去同你喺個房嗰度啜奶係咪啊？唔係。唔係。就係呢個姐姐，呢個姐姐好嘈啊！姐姐，呢個姐姐你好嘈啊！姐姐，姐姐，你嗰度好嘈啊！係你嗰個聲音啊！係你嗰邊好嘈啊！嗱，我估計你喺出邊嚟啊！呢個女人唔係乜嘢，你講啊！唔係，我係為咗呢頭家啊！為咗呢頭家，為咗呢頭家你同佢生咗一個女，仲有一個仔啦！依家個仔1歲幾啦？你為咗呢頭家，為咗你唔識乳蒜發言係嘛？唔係啊！你叫佢同佢吸奶係咪啊？唔單止一次係嘛？你仲俾佢玩到咩水都出晒啦！仲要唔要我繼續講啊？你聽我講啊！你乜嘢啫？你有咩講？咁你講啊！喂，倒數第一咪。你做咩 cut 我落去啊？都話唔係我嘈咯，你真係又要我俾翻蚊。唔係我 cut 你嘅，唔係我 cut 你嘅，抖音 cut 你嘅。你還翻5毫紙俾我啊，小姐。抖音 cut 你嘅，我可以發誓啊！抖音 cut 你嘅，唔係我 cut 你嘅。你係語言識別唔到啊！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老公好窮嘅咩？佢一直都喺佢老豆嗰間廠嗰度打工啊嘛，都冇。咁係咪唔即係咪？如果離開咗你加工，你哋就無法生活？係啊，佢嗰間廠都係佢嘅。阿姐姐貪咗人哋間廠啊，各位 BB。唔係，我係為咗呢頭家啊！你唔好下下講，你唔好下下講話為咗呢頭家啦。即係呢啲嘢點講咧？你兩公婆有手有腳嘅，餓唔死啩？使唔使為咗呢啲去做啲咁即係亂倫嘅嘢啊？唉，個慣咁於肉食啊，點會食翻嗰啲梅菜啊？我都唔想咁噶。佢假如即係佢都冇有個後嘅話，呢都冇。佢有冇後關你咁事㗎？咁你解釋咗咁多，你想講啲咩嘢啊？咁你解釋咁多，有冇撩乾貨嘅？撩乾貨嘅直接問啦。即係男位你咯，咁樣打開。你嗌你老公接受笑乜鬼啊？因為我係希望留一個佢留後關你咩事啊？家公都可以安心留翻嗰個家產俾我哋嘅細路啊嘛。呢個案例令到我顛覆咗我自己人生嘅3觀啊！呢個姐姐啊，好為頭家。倒數第2咪嗰個。佢話，假如冇男孫嘅話，就將啲更多嘅家產都留俾嗰個侄仔。梁仔有卡啊，梁仔。唔係姐姐，我想問你姐姐，佢好多家產咩？有卡冇卡？卡唔卡啊？卡唔卡啊？啲人話好卡喎。唔卡。唔卡喎，我唔卡，小圓姐姐我唔卡。但啲人話好卡喎。你話俾我知啦，我真係想問你家公有幾多家產？廣州唔卡。佢話乜嘢？深圳就唔卡。你家公夠？你就係睇我老豆咧，有一棟樓同埋一間廠，
就驚死啊！俾咗人哋，唔係總價值值幾多先？嘅我而家嘅意思就係佢值唔值得佢咁樣亂倫去撲個心埋去，我係咁嘅意思。如果你有成百幾億嘅，我覺得都可以理解嘅。唔係，啲你話都幾百幾億就冇噶啦。你話一間五金廠再加有樓嘅話，應該都幾千到啦。有呢啲點計到有幾千啊？最多咪幾百幾千。幾千都有咁嘅。你哋屋企到底你知唔知你哋屋企到底係點樣啊？嗰啲器具好值錢㗎。你咪一棟樓同埋間廠咯。咁計為唔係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哥哥，你媽咪二婚嘅，你媽咪嫁去邊度啊？嫁去坦貝呢邊咯。坦貝係咪我哋中山坦貝啊？中山係啊，中山呢邊啊。會咁即係咁，你老豆係本地嘅係咪啊？其實坦貝唔係，我哋老家陽江啊嘛。唔係啊，你老家陽江，你阿媽係嫁去中山坦貝係咪？係啊，係啊。哦，咁你老豆喺邊度啊？你嘅界即係佢而家個哎呀老豆就係坦貝咯。坦貝咯。即係坦貝人哋嘅。係啊係啊。本地人。嗯。嗱，我啱啱計埋咪幾百個咯。係咪？我都話啦，就小幾百個燕姐姐係咪嗰個食藥嗰個食藥工嚟㗎？係咪嗰個啊？咩工啊？食藥工啊，食藥嘅嗰個啊，又唔係同佢乜嘢嘅？唔係啊，呢個我唔識到邊個叫四合工喎。唔係啊，嗰個食藥嘅嗰個啊，嗌佢三冇食藥，冇食嘅嗰個啊，你咪成日鬧佢嘅。唔係嗰個啊，食藥嗰個順德嘅食藥嗰個，食藥嗰個順德嘅呢個唔係食藥㗎。你老豆有冇叫你食藥啊？你有姐姐啊？你個家公有冇叫你夠鐘食藥啊？咩啊？冇。你嗰度好嘈啊，姐姐！你係咪喺街上邊嚟依家啫？得咗未啊？我換咗一下。依家得咗嘛？唔嘈啦。嗱姐姐，我就啱啱其實我理你唔理解到我嘅意思咧。我嘅意思即係如果你加工，你個哎呀加工有百幾億，或者我都可以理解你瞓個心落去，又同佢生女，又同佢生仔。我都話啦，計嚟計去一鳩咪爛鳩電子廠，一棟樓咪最多幾百粒嘢，幾百粒嘢至唔至於將自己嘅一世明星毀晒啊！即係我係咁樣理解下，我唔知人哋呢個僅代表我個人意見，可能你覺得值，佢覺得會冇人知道咯，佢咪咁咯。幾百萬好少啦，幾百嘢好細咩？好多噶嘛，而且我真係好細喎，為咗呢頭家。唔係哥哥仔，我有一樣嘢我好想同你講講嘅。第二個女嘅咧，應該嚟講，本來你老婆記住咧，應該嚟講都唔係你嘅。點知咧，佢做完嘢之後咧，又同你做埋，點知咧咁好彩做你嘅。如果你唔勤力啲嘅話，你嗰個都唔係你嘅。係後邊我發現咗之後咧，3個我都係做咗驗過㗎。我明啊，你都唔明我咩意思啊？第一個同你老豆嘅，佢一直都同你老豆嘅啫，點知同埋你老豆之後又同埋你，咁啱又咁巧，就第二個就你嘅，第三個我呢個正牌咧就係溝到係有咗啦，咁我就唔好彩就有咗第二個。你早餐就有噶嘛？你繼續你做嗰隻咩啊？嗰隻曱甴隨街跳嘅嗰曱甴，你就啱好就中到就係你嘅。哦，我食咗啱好嗰個啦。你嗰度好嘈啊，姐姐。我自己係正牌老公嘅，我依家成咗個咁啱嗰個啦。冇啊，呢個我冇啊，我同佢陀咗第一個之後，後尾就冇做噶啦。咁點解後尾佢都第三個第三個啲嚟嘅啫，姐姐。咁後尾係又做嘅？佢又嚟揾我啊嘛，佢唔甘心得個孫女冇個仔啊！嗱，呢個姐姐仔，我哋講咗成晚啦，小賢姐姐嗰度信號又唔好，講句老實話啦，你嗰個家公畫咗咁大嘅餅俾你，係咪先俾咗一啲啲俾你？頭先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問人哋同盟嗰邊係都俾咗百幾皮佢俾佢個新抱啊？唔係，你哋都唔明嘅。唔係啊，我問你啊，姐姐，我而家問你一句話嘅啫。我就係問你咧，咁你又話第一個咧之後咧就冇同佢，咁點解咧後尾咧後尾又同佢啊？佢嚟揾你係咪？佢係啊，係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佢話生咗之後佢會唔會碰你嘅？我問你一句話。
佢話咗生咗係呢個係男孫嘅，唔會再同我搞噶啦，而且咁好啦，冇搞。咁你哋點解去你食曳曳嘅時候，你個仔你漲乜嘢嘅時候，點解佢會走入去咁樣嘅？呢個已經生完噶啦喎。咁我又出差啊！咁佢出差關你漲咩問題啊？有吸奶氣噶嘛？呢個世界上吓？咁當時又情形又咁急，佢啱好佢都係關心我啫。咁啊，咁我能夠講啲乜嘢？如果咁樣嘅話，阿哥哥，你接唔接受佢解釋啊？佢關心你嘅，唔係佢你接唔接受佢解釋啊？佢迫於無奈就因為我出差就係揾我老豆嚟吸咯喎。啊，頭先人哋都講啦，你唔知道有呢個吸奶氣咁嘅嘢咩？你係當我傻仔咁係嘛？哦，呢個姐姐仔，你講大話。雖然我係個男嘅，你係話做奶嘛？做奶佢係逼翻出嚟嘅，唔係倒奶先會發燒嘅。呃鬼食豆腐。咁到底點就算係倒咁又點啫？我同你講啦，小姐姐唱奶，佢已經通咗啦，使鬼人吸咩？咁到底點嘅究竟？佢話 B B 食唔晒係嘛？嗱，做奶咧就會逼翻出嚟嘅，佢會流翻出嚟嘅。你識唔識如果係㗎？塞住咧就唔老同嘅。數第一嘛。係嘅，小娟姐姐。我識唔識？你咪想邊啲嘅？咪想邊啲嘅？張奶係會流翻出嚟㗎，因為我家姐之前冇攞之前就大肚，明㗎嘛呢家嘢。佢會唔係啊，會我都生過兩個啦，你問我啦。哦，你講，我都有兩個細路仔，一個仔一個女啦，張奶有乜理由俾人佢都係為咗關心我都唔想出聲啦。小袁姐姐，你而家唔好聽講到。唔係啊，姐姐，其實你唔識得講大話，你知唔知啊？問咗你呢句話，我問咗你呢句話，你係唔識得講大話。誒，點解關晒啲燈佢係講大啊？話。邊鬼個關晒我啲燈？我好驚啊，亮仔啊！情感故事啊，小娟。我好驚啊，沙晒啊啲聲啊！咁氛圍感啊，小娟，呢啲叫氛圍感。唔係真㗎，真㗎！突然之間熄晒燈啊呢度。唔係啊，恐怖。真係㗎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我俾你睇睇，唔係我識㗎，屌咁恐怖嘅。唔係小袁，你有冇發覺你後邊陰風陣陣啊？驚啊到佢。唔知我驚啊！冇其他地方冇關係，我呢度關係咪？可能呢個故事太有趣啦，好多朋友仔想聽。係啊，換房啊，小袁。唔好換啦，換咗佢走去，啲人又話我勾搭阿亮仔噶啦，唔好啦。你幫我點個雲香啊！幫我點個雲香，我好驚啊我。妖！啊姐姐，我再問你，你生完個女之後，你家公俾咗你幾錢？第一胎。佢收咗30萬噶，定係全部加埋30萬啊？你生第一個佢俾咗幾錢你？呢個你冇理由白同人哋生吧？仲有一針姐姐講30萬啊嘛。你30萬生兩個啊？一仔一女啊？傻噶你！哇，咁有啲蝕底喎。咁3個都好多㗎。哇！你對錢嘅概念都幾低標準嘅喎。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太單純啦！我同你講，真係好單純啊！3個30。佢自己本身係農村嘅，佢又覺得20-30萬好似天咁大咯。咩啊？我同你咁耐，而家一台車都唔止你睇唔起我啊！我為你做咗咁多，嗰啲我為你做咗咁多啊！以後呢啲家產都會留翻俾我個仔噶。我都係為咗你啊！你以為我想俾個60幾歲嘅男人屌啊？我都係為咗你啊！好過冇啊嘛！為咗呢頭家。咁姐姐，如果係咁，你乾脆你而家你個老公都話唔想同你過宮，我都啱啱就同我講嘅，你帶咗嚟，你咪離咗咯，離咗佢，你自己個仔到時又繼承你家公，你嗱嗱聲好嗌佢寫立遺囑啦，咪輪唔到你噶啦。係啊，立張平安紙啊！如果唔係你乜都冇。係啊，真係輪唔到你嘅。如果按你呢種咁嘅。咁你而家咧，我而家阿哥哥啊咁樣嘅喎，咁而家你諗住點啊？你諗住點啊？其實我肯定我要面㗎，我點同佢過咧？係嘛？我想問下所有我哋嘅家人們啊，點樣同呢個過啊？邊個可以接受得到啊？嗰個老坑60幾啊！咩意思啊？講咗60幾。
係啊，60幾屌生2個先俾30萬啫，佢哋啲要求都有啲嗱，我哋 BB 聊上面嗰個 BB 嗱生冇嘅喎嘈，大家唔好嘈，唔好嘈，唔係啊，我哋中間連嗰個係我老公㗎，冇亂講啊！你哋嗱，收聲！你係咪解決問題？你連上嚟係咪想唔嚟？係咪？咁我都係想同我老公好過日㗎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你唔想嚟咧，就要講條件嘅。因為你呢個老公其實都係挺唔起嘅腰骨嘅，因為點講咧？如果佢發現第一個唔係佢嘅情況之下，如果正常嚟講條腰骨係挺得起身嘅，佢唔會要你嘅。佢就係因為佢唔挺得起身，佢媽仲加挺唔到好起身，佢要依附你呢個老爺，呢個60幾歲嘅呢個老坑。咁依家咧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想唔嚟咧？嗱，你睇下依個方案得唔得？你同你老爺商量下。賠償你老公100萬可能有啲多噶啦，60、70萬、50萬，你睇佢制唔制啦？如果唔係咁，佢有咩諗呢個法靚仔制唔制啦？我想問下你個老爺咧，你個老爺咧係點樣講嘅？阿姐姐，佢當時都成件事啊，我阿媽都知道㗎，老公你阿媽都知道，唔可以全怪我㗎，我都係為咗呢頭家啊。咁佢阿媽知道係咪？你而家唔係嗌你話為唔起頭家，而家一針姐姐嘅意思就係、首先第一，你咁樣嘅方案得唔得？第二，你老爺幾時可以兌現呢啲諾言？明白嗎？呢個先係關鍵。你老爺係點諗㗎？所以你啱啱聽唔聽到我講？你啱啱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唔通你就都跟住企有問題啊？你係我老婆嚟嘅喎，係我老婆喎。啊！你問下有邊個願意咧分享自己嘅老婆俾人哋咧？我有手有腳啊！你怕我？靚仔，你收聲啦！你唔好講到咁理直氣壯啦！你都係腰骨挺唔起㗎。你同你阿媽係一樣嘅，佢嘅咩仔咩阿媽生得就係咩仔嘅。如果你阿媽係一個正常嘅媽，晨早就揦行李走人啦，係嘛？搞你嗰啲咁複雜嘅關係，為咗嗰啲咁嘅錢係嘛？真係閉門一家親喎，係咪啊？你同你嘅媽係一模一樣嘅，其實邊個都冇怨邊個。係我啊？點解我要好啦，姐姐咁佢點講啊？我想問你。佢話咗以後啲嘢都俾我啊嘛。以後到幾時？你都黐線嘅，姐姐你都仲係唔㗎嘛，佢又冇真係落成。唔係遲到幾時？遲係幾時？早係幾時？姐姐呢啲仲係靚仔，我問你，靚仔嗱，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。如果你呢個靚仔啊，靚仔，賠償50萬俾你，叫你唔嚟，你制唔制？要我唔理？係啊，要你唔嚟，你個老豆賠償50萬俾你，你制唔制？我點制啊？咁你唔制嘅話，你睇下100萬得唔得咯？如果唔得嘅話，咁啊，我估計你嗰個體工商戶嗰個老坑咧，因為做得個體嗰啲嘅話，都係死算爛算到咩嗰啲人嚟噶啦。你喺佢嗰度話攞100萬賠償俾你，我估計冇乜可能噶啦。你睇下50個嘅話，你唔制你啊冇得傾噶啦。如果你係腰骨挺得直嘅話，你晨早就扯啦。因為我同你講，你個老婆同第二個搞，你可以原諒佢。佢同你嘅老豆喺屋企搞喎，你點忍啊？你有病啊你！我依家咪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咯，我咪唔知點好。你係一次都忍唔到啊！話俾你聽啊，佢喺出邊搞，你係可以俾到機會俾佢。佢同你嘅老豆搞啊！一針，佢而家嘅意思就係想嚟啊！佢冇話唔嚟啊！佢係啱啱你睇下你緩唔緩和到啦？你叫佢賠翻100幾廿萬俾你，睇下你制唔制啦？係啊，我覺得你唔識形容你。哥哥，其實我想問你，我就會問你一句話嘅啫，你到底要唔要同呢個姐姐繼續？咁佢都知道啦，佢都講咗啦。但係你自己都知道啦，第一個係你個繼妹嚟嘅，最後一個都係你個繼妹嚟嘅，第二個咧就係你個女嚟嘅，個繼仔嚟嘅，第二個係你個女嚟嘅。而家佢哋第一、第二個都成咗你嘅繼子啦，你願唔願意？我唔願意啊！咁唔願意，咁你而家你嚟嘅時候，你點樣分配？你而家個女你係跟邊個？你講清楚。你個女跟唔跟翻你定係跟翻佢老母？定係你每個月俾生活費？因為第二個係你嘅，依個法律上你必須要贍養嘅。跟住你就要喺你而家嘅加工，你而家依個冷糕加工嘅廠度走噶咯喎。你想要永遠離開噶咯喎，你冇可能再喺佢度做嘢噶喎。係咪咁樣理解？老公，你先唔好出聲，我而家問呢個哥哥仔。我依家我就係唔知點樣，我而家就教。
要嚟，一係你就傾好，好呢個女係你個女，你要俾肯定要俾撫養費嘅。咁你就同啊，既然發生呢件事情啦，你覺得好冇面啦，我根本冇，我冇可能喺屋企踎落去嘅，你就肯定辭工，你都要辭噶啦。你硬氣一回嘅，你就係咁樣硬。仲有一針姐姐話。我哋唔卡喎。點解你哋唔會卡嘅？我哋卡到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你答我啦。我依家個腦就係好亂咯，我邊有咁清醒得到啊？其實小圓會唔會咧？你用翻本身自己移動嘅網絡，用咗啦，用咗啦，你用咗嘅酒店嘅網絡唔得噶。唔係啊，係因為咧，我哋西藏嗰邊，我同你講個問題，因為呢度咧好多啲嘢飛嚟飛去喺天上邊，明唔明啊？你聽唔聽到？咁樣咯喎，我哋好多啲嘣嘣嘣嘣嘣嘣嗰啲嘢飛上。我明白你嘅意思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呢一度咧有好多地方封咗山，深山。你明唔明咩意思啊？你深山有咁好嘅酒店住嘅咩？我而家如果你而家話我而家係翻咗去酒店啦，我啱先嗰度已經係唔得噶啦，而家好卡又卡啦。有啊，佢哋話我卡咗啊。你嚟，你又唔離開，你就問下永哥係咪卡嘅？我一般嚟講咧，市區先會有咁好嘅酒店喎，嗰啲三我同你講，市區都好差，今日市區都會好卡。你而家喺拉薩定喺林芝啫？我而家喺拉薩邊境，喺拉薩附近。林芝我已經走咗，林芝嘅信號仲好過拉薩啊！我今日去嗰個地方咧，足足有20-30隻嗰啲飛過嗰啲嘢，唔可以入山嘅，我都唔知點解啊！你講飛嗰啲係咩嚟嘅啫？即係嗰啲啊！明啊！唔好讀出嚟，我封我啊！有，哎呀，一針打飛機啊！冇錯，就係呢啲咯。打飛機啊，一針。老公啊，我哋冇離婚啦。假如你離咗嘅話，屋企啲咩嘢你都冇噶啦。我做咗咁多嘢，你冇嘥晒啦。而且當時其實你家婆咧唔肯走啫嘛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啊你直頭你嫁俾你家公就算噶啦，真係噶。講真嗰句，你嘅家婆又唔走連唔到啊！阿左岸連唔到啊！其實我想問下咧，如果佢冇立平安紙嘅話咧，咁即使佢阿家公拜拜，佢阿家婆係咪都有一半噶？呢個好難講喎。如果分錢財產嘅冇可能嘅喎，分頭先至乜嘢喎？你睇佢有幾個，你睇下佢有幾個子女咯？全部唔係啊！佢好似就如果佢家公喎。走咗之後，啲財產全部都係佢哋㗎，因為佢家公冇，即係佢依家喺法定上嚟講咧，佢家公如果依家嚟講走嘅話，唔立平安紙，所有嘢都係佢哋嘅。不如我俾個意見你啊，姐姐。邊個佢哋啊？姐姐啊，姐姐新抱同個仔定係？唔係有血緣關係嘅。呢個哥哥講錯嘢，啱先呢個姐姐乜嘢飛乜嘢嗰個講錯咗，佢測到。不如咁樣啊，我去我俾個意見你啊，阿姐姐，我俾個意見。阿哥哥你喺邊度啊？佢兩個落咗去啫嘛。你可唔可以連上嚟啊？我係咁樣噶，我覺得咧，嗱，你有3個小朋友，咁咧叫佢俾筆補償你，或者係咧你兩公婆走出去住，然之後咧帶翻阿姨妹。都好慘噶喎，咁樣帶翻阿姨妹，剩翻阿大妹咧，同埋阿細佬咧，就喺屋企嗰度咧，就佢哋兩公婆帶，咁樣得唔得咧？差唔多啊！佢當時我嘅家公佢都話咗噶啦，嗰個大嘅同埋嗰個細嘅係佢嚟湊。假如我都唔願意嘅話，咁我哋啊帶阿姨妹，佢俾錢我哋喺外面買一層樓，佢同佢阿媽帶
但係即係我家公同我阿媽帶嗰個大嘅同嗰個細嘅，即係冇離婚咯，離咩啫？屋企咁多嘢咧，離到咩都冇啦。你阿老公自己心裏邊都接受唔到。其實啦，姐姐仔嗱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啊，其實啊呢個哥哥仔你聽我講啊嗱，你啲人停幾分鐘我講，其實你阿媽呢就企喺邊緣嚟嘅，有可能你個老豆同佢講過一件事，如果你最好就服從我，唔服從我呢，有可能你阿媽都走得，明唔明啊？係講咗條件嘅，點解你阿媽贊同呢？係有原因喺入邊嚟嘅，明唔明？我覺得咧就第一個問題阿曾如輝，我認為咧就係咁樣嘅。咁佢阿媽咧就想賀佢個仔走咗噶啦嘛。冇錯，我梗係知啦，你明唔明啦？咁佢而家生咗啦，佢阿媽咧就諗住，哎呀又幫襯下我自己個老公係咪？佢就想保留住緊，因為佢有翻多少嘢貨喺度，主要就貨問題。咁呢個姐姐仔咧，我同你講啊，嗱，按照邏輯性咧。就頭先一針講咯，即係補多少錢個老公等佢散水，等佢舒服啲，反正都唔係自己個老豆嚟嘅，係咪咁講先？係嘛？你唔要啊，不要唔要係咪咁講啊？其實你阿媽已經企喺邊緣嘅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應該唔話啦，係好難保得住嘅。如果你繼續同佢作對，有可能呢，全部都食茶壺，係嘛？食晒茶壺，你阿媽又食茶壺，你又食埋茶壺，全部都密集嘅。因為人哋啲貨喺人哋嗰度啊，你明唔明啊？貨係好緊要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最緊要有貨，有貨我中意，我話你如果手係唔順超嘅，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人哋補一筆錢，你叫埋你個家公上嚟得唔得？冇錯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哥哥仔，你最過張呢？頭先一針講都講得啱嘅，你數得幾多？因為呢啲嘢嗱違背啲嘢，我哋唔會亂過講嘢。我從呢件事分析嚟講，我基本上我唔係呃你，喺情感方面我起碼有90%以上準確嘅。可唔可以？你阿媽係企邊緣嘅，喺企喺邊緣之後，你老豆，你個 AR 老豆同佢講數嘅。嗱，你最好就你唔好理我啲嘢啦。係嘛？咁你就坐翻你個位，如果唔係呢，你個位就冇得坐嘅。所以點解你個媽贊同你而家同埋你個老婆去勾搭呢個問題呢？咁你個老婆得到利益啦，叫做如果即係爭你嗰度套開咗，你佢點咪點咯？係嘛？因為你都留唔住嘅，你都冇意思噶啦，係嘛？我聽你咁講冇意思嘅。你講係咪咁講先啦？係啊，輝哥可唔可以等我講一下？你講咗。我等咗好耐啦，呢個哥哥仲喺唔喺度啊？喺度。我同直播間嘅評論員有所有嘅都有唔同嘅講法諗法。你有咩諗法咧？其實好簡單，你又可以得到錢，又可以得到人。你可以攞足佢嘅證據，因為你已經做咗啲咩 M&A， 你已經驗過啦，係咪啊？你直接就可以起咩訴佢，從咩分咩罪，然之後咧要佢賠償，然之後攞走你個大女，你阿媽走就走，唔走就罷走啦。咁咪個道理咪一樣係啱啊！你想唔想走到咁樣啊？你因為你個依家老豆有嘢俾，即係有痛腳俾你作到，即係你唔好話過分嘅情況底下。家庭啊，呢個哥哥咁年輕，佢喺個咁樣嘅家庭入邊一直咁樣過落去，佢自己都會有得咩益咩屈㗎。咁梗係啦，咁我咪就叫即係個意思都係贊同佢攞多少米咪翻屋企煮飯食啦，自己係咪咁講啊？因為你再喺嗰頭家都唔維持得落去㗎啦，你呢個三觀點整啊？大佬成族人都係咁，個老婆咁，個老母啊咁，係咪？你仲係唔係佢生㗎喎？佢生都仲有得講喎，你係因為你係唔係佢生啊？好危險㗎喎，你企喺邊緣嚟㗎喎，同你包括你阿媽都係。係嘛？你同你阿媽1、2、3就搞掂之後，你俾得幾多你啊？係咪咁講啊？俾多少俾你，你走得咁條邊調轉頭，可以同你個老婆過，可以繼續喺出邊繼續玩，反正都有米啊嘛，係咪咁講啊？俾掟啲米出去嘛，呢張台唔夠高啊，攝高佢啫嘛，用銀紙攝啫嘛，有咩問題啲？哥哥，你其實唔使咁複雜噶，男人要活一口氣，係咪先？一個男人咁年輕，如果長期到你瓜柴嗰陣都要幾十年屈住呢啖氣啊，你活唔落去噶，活唔落去噶，咩正常嘅人就唔屈得落嘅，明唔明啊？因為你已經有咗證據驗咗紙噶啦嘛，可以證明得到個細路係你個哎呀老豆嘅。咁你點樣啊，姐姐，你有咩見解啊？要賠償，然之後你帶走你個女，你老母走就走，唔走就等佢自己喺度耗完佢咯。你要自己活出嚟先係噶。我都好亂啊！我咁啊！我依家喺出邊，佢嗰個店都要關晒噶啦。我聽日叫
叫我家公佢哋一齊連上嚟，大家一齊睇好唔好？我依家真係好亂啊，而且嗱，哥哥，其實呢個就啱啱我同你講嘅，哥哥就啱啱我同你講，就算你要離婚，你想做到咩程度，就係啱啱我就咁嘅意思啦。你永遠你都要行開離開呢個家，你先可以有得活落去個機會。其實姐姐，我同你講啊嗱，你受咗委屈，你一定要吐呢一啖氣。你吐呢一啖氣嘅方式就係去起咩訴佢，從咩分咩罪，要佢賠償。唔係嘅話，你一輩子都抬唔起頭啊！你一輩子都抬唔起頭啊！呢個哥哥，你明唔明啊？姐姐仔，我覺得我都嗰個案係啱。咁我老婆都落去咗，我聽日再連上嚟啦。我依家都心都好攰，好亂啊！你梗係攰啦，你攰到不得了，好唔好？我都落去啦。唔係我個咪嘈啊，唔知邊度有噪音啊！真係好嘈喎！唔係我啊，我閉一下咪，真係唔係我嘈，我屋企得我一個人。呢個姐姐仔走咗未啊？小月走咗咯，佢話佢嗰度，佢應該喺出邊嚟嘅，佢嗰度好嘈啊，佢應該係喺啲鋪頭嚟嘅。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其實呢個姐姐仔呢，即係同佢傾啲書下可以解決得到嘅，補翻多少俾佢呢？咁咪變兩頭都好，佢自己又好過啲，你保唔住㗎，你明唔明啊？你咁樣啦，你咁樣啊，你等佢嗰個邊個啊？等佢嗰個老聽日等佢老爺上嚟啦，睇下點樣去傾咯，係咪？補到啊！佢而家生咗兩個先補佢30萬，計到乜嘢啫？咁計到盡嘅呢啲人。稍為叻嘅人唔會上嚟嘅，即係唔想喺嗰度。冇可能補到俾佢㗎，冇可能嘅。咁你睇下佢。仲有一個問題，小燕姐姐，仲有一個問題嗬。呢個女人咧係唔愛佢老公㗎，唔愛佢哥哥㗎，唔愛呢個哥哥㗎。如果佢愛佢老公嘅話，有咩一個都唔同佢老公生啊？係咪先？就呢一點，我同你講啊，睇明呢個女人介入嚟係為呢啲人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姐姐仔就想穩住佢，即係想穩了全部，同埋佢阿媽就想穩住緊佢。歸根結底一統山路都係佢阿媽同埋佢兩個不晒，係咪咁講啊？生如輝，你嗰度佢穩住兩個女人都係貪錢，兩個女人都係貪錢。冇錯，呢個答案就出嚟啦，兩個都係咁樣嘅。你咁樣啦，你睇下佢聽日連唔連上嚟先啦，好唔好？因為而家11點啦，你好明你哋落去啊。顯咧，其實我同你講啊，其實呢個姐姐仔用遠計係最叻嘅，即係補多少俾佢，喺佢等都又未，費事啦，唔好咁叫你好難講啊！你補多少俾佢，等佢走好過啦，費事我哋大。仲有呢個姐姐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聽日唔好連我啊，因為我聽日唔開播嘅，我後日先至開播吓，因為我聽日咧又要上山啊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佢個家公應該唔上嚟嘅機會大啊！你聽日睇睇先啊，生如輝，我放你落去先，生如輝。放啦，咪走做咩？得幾蚊啦，得幾蚊食早餐都俾埋你咯。多謝你啊，生如輝。你仲話讀埋死我啲生魚，咁我走去淋狗菜啊？要跟埋你擔子啊？我唔會毒死你啲生魚嘅，你放心啊！再見啊，生如輝。講笑啫。你真係等我同埋你去你老豆嗰度淋屎啊！再見啊，生如威發達啦你，拜拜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咁啊，今晚咧係11點啦，因為咁夜啦吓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咧我都唔講咁多啦。今日咧做乜鬼啊？美業人士，你搵我做乜嘢啊？美業人士上咩山啊？嗱，我係咁樣嘅，我準備咧，喂，做乜嘢？我唔講故事噶啦噃，做乜嘢？咁夜今晚啊，等你好耐啊！冇交完蛋白賣噶嘛？我今日唔係買呢個我想問你啲嘢啊，我上次買咗嗰啲雙黃啊，嗰啲乾茄可唔可以煲嚟飲嘅？因為我家婆可以，你家婆做乜嘢？前一排查到，然之後嘅話我就話俾佢煲佢嚟飲。咁我好似又聽你上次講咧係